Hello，咁咧我今次拍呢個 video 咧就係、想 sell 翻啲嘢出嚟嘅，咁咧我就係想 sell 咧呢一啲 bling bling 嘅，咁係唔止咁多嘅，我仲有好多但係擺咗其他地方啦，咁暫時咧我俾大家睇住呢啲先啦，咁呢啲全部都係我之前買落嘅 bling 啦，咁就有2mm 啊、3mm 同4mm 不等嘅。咁咧咁我就諗住點 sell 咧，就係、全部混色啦，咁有大有細嘅，咁就係5蚊就100粒，咁就郵費咧就係、要2蚊啦。咁咧即係你可以揀買得多啲嘅，咁但係郵費咧都係2蚊嘅啫。咁咧除咗呢啲冰冰之外咧，其實我差唔多全部色都有齊晒㗎會，就係咯。咁所以你都唔使驚，我會淨係得一隻色咁俾你啦，係混色，然之後係啲 size 咧都係唔定嘅。然之後咧，我仲要 sell 呢一個盒啦。呢一個盒咧就係2蚊嘅啫，超平啦，係咪？2蚊做呢個盒。呢個盒咧就係呢度拍開嘅，然之後咧咁就可以打開啦。咁你等一陣先，我打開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咁咧打開咗之後咧，入邊就係呢個咁大嘅盒啦。其實咧2蚊都好抵用㗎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我仲要 sell 翻一啲呢一個 AA 超能膠啦。呢一隻就係入面有2支嘅，然之後你要 mix 埋一齊用嘅。咁咧呢一支就係19蚊嘅，但係如果你同埋我啲 bling bling 一齊買咧，我可以15蚊俾大家嘅。係咯。咁呢一隻咧就係45分鐘啦，慢乾就可以黐石又得啦，黐一啲 deco 嘅嘢又得啦。嗱，所以佢呢隻係用咩都得嘅。咁佢乾咗之後就會透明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仲要 sell 埋呢一啲嘅樽仔啦。咁佢全部都係咁樣扭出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2蚊一對啦，一對就係有白色、綠色啦，同埋紫色，係啊，咁都係2蚊啫喎，所以其實都好平啦。咁希望即係我全部咧都係照原價買翻俾大家啫。咁即係我冇收到話有啲咩利潤咁樣咯。所以我即係希望大家會買啦，因為其實我即係買翻嚟覺得唔係太需要用啦，咁又即係抌咗佢又覺得好嘥，所以先至想sell 翻俾大家嘅啫。咁如果你想買嘅話，你可以喺下邊 comment 我啦，又或者去翻我 Facebook 嗰度睇咧，咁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希望有人會買啦，拜拜。咁咧，我頭先就唔記得咗講咧，其實我都要 sell 埋呢一盒嘢嘅，即係入邊嗰啲 bling 咧就唔計嘅。咁嗰啲 bling 咧，我就會喺嗰個頭先講過嗰個即係賣嗰啲 bling 咧，即係5蚊100粒嗰度啦。咁我就會將全部撈埋一齊，然之後混色咁賣嘅。咁所以我淨係會賣入邊全部咧嗰啲嘅樽仔啦。咁一個樽仔就係咁細個，其實你見到我咁樣咧，裝啲 bling 啊，或者係咯，裝啲 bling 咧好方便咯，你一眼就可以睇晒有啲咩色啦，同埋咧佢都細，唔係話好大個啦，咁佢細細個就唔會好牙頂啦，同埋佢入邊咧一共就有30個細樽仔嘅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就係賣30蚊嘅啫，
即係幾乎即係一蚊一個咯，完全係。咁如果你買我呢一盒嘢咧，咁我就會送呢一樽咧，就係一啲閃粉嚟嘅，即係大粒啲嘅閃粉啦，係啦。咁一樽就送俾你嘅。咁所以希望大家會買啦，其實都好抵嘅啫。咁郵費咧，呢一個就要5蚊啦，因為都比較重一啲，係啦。咁仲有咧就係即係如果大家係想買嘅話咧，咁即係你諗清楚先好買咯。因為之前我喺 Facebook 咧都有 sell 過一啲印仔之類啦，但係有啲人話咗要嘅，但係後尾又話唔要啦。咁咁都算啦。咁但係咧有一啲咧就即係趕晒啦，根本上已經趕到即係佢要寄錢嚟啦咁樣啦。咁但係已經過咗差唔多成10幾廿日都未寄錢啦，跟住問佢嘢又唔答啦，即係我真係即係好討厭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大家真係買嘅話咧，就即係一定要寄咗錢或者入咗數先好講咯，係啦。咁即係我覺得咁樣要有責任啲咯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會買啦。咁仲有如果你買一盒嘢啦，又買埋其他 bling 啊啲咩咧，咁我都會再計平啲俾你嘅。咁仲有咧，我仲想 sell 翻咧呢一個Circus 2啦，同埋 Circus 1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15蚊一盒啦。咁入邊咧我淨係試印過一次嘅啫。咁其實即係我都冇用過嘅，淨係試印嘅啫。咁咧我依家就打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其實咧同全新嘅一樣嘅，只係我幫大家整咗嘅啫。係啦，咁就有呢2盒印仔嘅。然之後仲有2盒都係鐵盒㗎啦。咁呢2盒咧就係貼紙嚟嘅，呢2盒。咁入邊咧就係全部都係貼紙嚟嘅，咁就係有6至8張啦，大約。咁其實呢貼紙都幾得意嘅。咁咧就呢一隻咧，咁呢一個鐵盒咧，我就係賣8蚊一盒嘅。8蚊一盒啦，其實都係全新嘅，呢2盒都係。